叫我講啊一個啊。講錢生感情。啲錢肯定要講你，我哋冇老鼠。啲錢慢慢講。你今日嚟想做乜嘢？生蠔。你想做生蠔？係。我哋想聽主角講喎。主角今日想你度做乜嘢啊？帶翻老婆。我同你睇好啦，康姐。我哋話。儲我哋蝦不汗，你想儲我哋知邊個？一姐啊，要闖關㗎喎。係乜啲本嚟嗰啲？好啦，我哋更好嚟嘅啦，第一關先啦，輕輕啲嘅行先啦。唱咩歌啊？要唔俾你哋飲，俾你哋飲，俾你哋飲嘅。快啲一陣我哋準備啊！乜嘢？